今日啊，真係個好日子啊！拱北呢個樓盤啊，迎來咗佢嘅交樓日啊！官神246啊，今日就係佢嘅交樓好日子啦！6月26號到6月30號就係佢嘅交樓日啦。咁佢點解叫做官神246呢？佢就係有246套房，所以就叫做官神246啦。拱北近10年都未出過新樓盤交樓啦。今次呢個樓盤交樓可以講話係非常之稀缺嘅。我哋呢個樓盤位置相當之核心，位於拱北核心地段，附近有3大口岸，拱北口岸、青茂口岸都係1.1公里，5到7分鐘即可到達。港珠澳大橋口岸開車亦係只需要8分鐘即可到達。珠海城軌站亦係1.1公里，5到7分鐘就可以到達。無論你係步行到澳門過關，亦係坐車到香港，同埋坐輕軌、高鐵到全國各地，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我哋嘅商業配套5分鐘就可以到摩爾廣場、富華里、九洲道，仲有我哋嘅光合會啊！所以我哋嘅配套係非常之好嘅。我哋樓盤呢，仲可以去到95%嘅實用率喎。今日我哋嚟到現場實地嚟睇下佢哋嘅樣板間同埋交樓標準係咪一樣呢？首先入嚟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管家位置，可以提供24小時嘅服務。我哋嘅物業管理呢係中海物業管理，係港澳豪宅管理專家。穿過大堂呢，我哋去樓上再參觀一下我哋嗰幾個樣板間同埋交樓標準，上到嚟現場睇下樣板間同埋交樓標準。我哋有3個戶型，有95平方嘅3房，同埋80平方嘅3房1衛，仲有65平方嘅2房。我哋先睇下95平方，一入嚟呢就係一排嘅玄關收納櫃啦。陽台呢，我哋就做咗電動窗簾，包括呢個俾我哋放洗衣機同乾衣機嘅，因為我哋係封咗窗、封咗陽台嘅。咁啊，上邊呢仲有我哋嘅全屋嘅大金冷氣啦，仲有我哋嘅成屋嘅無主燈設計。睇下我哋嘅廚房交標，我哋嘅廚房呢就係有林內嘅熱水器啦，仲有古樂嚟嘅3件套啦，仲有呢個洗碗機都係我哋嘅交標啦。咁啊呢邊呢過到嚟呢睇下有 Total 嘅衛浴交樓標準。仲有我哋漢斯格雅嘅淋浴啊，仲有呢個冷暖機，咁啊包括呢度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嘅。嗱，呢度可以放好多收納嘅空間，咁啊裏邊就係我哋嘅3間房休息區啦。咁啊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入到嚟呢，洗手間電動智能馬桶嘅，咁啊呢邊呢就係做咗一排嘅櫃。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實用嘅空間係非常之高嘅。參觀完我哋呢個樣板間，我哋再過到隔離睇下我哋嘅交樓標準。首先入門又係我哋嘅一排嘅櫃嚇，嗱，鞋櫃啦、收納櫃啦，同埋放雪櫃嘅位置都係有嘅。再睇下我哋嘅陽台，做咗風窗嘅處理。電動窗簾嗰個都幫你做好啦。嗱，呢度呢就係我哋放洗衣機、乾衣機同埋一啲用品嘅位置。再睇我廚房啊，廚房係非常之通透嘅設計度啊，同客廳無縫連接。咁啊，古樂嚟嘅3件套都係喺呢度，包括洗碗機，仲有呢度擺咗林內嘅熱水器都係喺呢度嘅。所以我哋嘅交樓標準同埋啱先嘅樣板間，除咗冇軟裝，其他都係一樣嘅。交樓標準全部兌現，唔會縮水。公區嘅洗手間、Total 嘅衛浴同埋漢斯格雅嘅花灑，仲有我哋嘅涼霸同埋暖風機。嗱，咁啊，我哋呢個空間始終都係仲有一個櫃喺度俾到你收納嘅，好實用嚇。裏邊就有我哋嘅3間房啦，採光非常之靚。主人房睇下，做咗一個係電動嘅馬桶嘅，其他交標都係一樣嘅。咁你喺呢度呢，首先係做咗我哋一個呢個係梳妝台啊，呢邊呢就大衣櫃啊，電動窗簾都幫你裝好嘅。中意嘅朋友評論區留言啦，我發詳細資料、戶型圖同埋價目表俾到你。